驅魔聖水，咁我哋睇下啦。其實咧，呢個聖水咧就喺每一個禮儀裏邊都經常用，提醒我哋已經接受咗洗禮。而我哋用驅魔聖水嘅時候，祈求上主藉住啲水賜予我哋三個恩典：一、寬赦我哋嘅罪過；二、保守我哋免於魔鬼嘅邪惡；三係以及天主嘅護佑。喺意大利邊，當我哋要比喻兩件事互不相容嘅時候，我哋就會用魔鬼同聖水一樣相配。咁而我哋咧亦可以睇到驅魔聖水咧，真係一個治療疾病嘅一個強烈嘅功效，同埋能夠咧將人從魔鬼嘅權勢嗰度釋放出嚟，加強咗天主嘅恩典，同埋咧用喺房屋裏邊，等使到咧信徒居所咧都能夠咧係有健康同埋寧靜啊，同埋咧係可以減低住喺呢間屋裏邊嘅人係免受仇敵啊所有嘅陰謀伎倆。所以咧驅魔聖水係必須為附魔人同埋附魔家庭必備嘅，同埋常用。